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ss Carrie 啊。咁今日好開心咧，阿 Jane 咧同我哋一齊嘅。咁阿 Jane 咧就會代表咧好多學生咧問下咧有關唔同嘅問題。咁阿 Jane 首先咧恭喜你咧贏咗呢個六合彩5獎，係咪你人生第一次中咁大嘅獎？係啊，學員分享到咧，咁我真係得閒中下呢個安慰獎第7獎40蚊咧，都間唔中人生裏邊都有，但係第一次中六合彩嘅第5獎咧，就真係第一次啦。係啦，咁啊，你知唔知點解你會中5獎啊？無端端，你之前發生咩事同大家講下？我之前我記得3月30號有個線下聚會啦，咁我哋有去參加，亦都有提及過我哋提升咗直覺力之後，可以去試下買六合彩啦。咁其實我當日都唔係好得閒，咁我都係可能做自己有個戶口，網上戶口咁啊，間唔中就會掃，每次如果我記起咧就會掃2注電腦飛嘅。咁啊，所以我都過咗within 2個禮拜啦，跟住就原來後期先發覺 check 翻咧，原來我中咗個5獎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係啦咁主要因為阿 Jane 咧好近個台，因為佢工作人員好近呢個台咧，好近我啊，好近個嘉賓啊嘛。嘉賓咧有一個即係市值超過2億嘅公司啦，咁所以咧都係呢個財富嘅量子，好似粒子入周圍飛啊飛啊飛啊咁，所以佢咧即係都應該有吸咗啲啊，係啦，吸咗啲，跟住你應該想中六合彩嘅都係嘛？你會諗有閃過下啦係咪？以前有梗係要啦，梗係要啦，人生點都會想中一次六合彩嘅，當然想再多啲啦。確實一個好，我覺得呢個係一個突破嚟嘅，因為即係你話不嬲間唔中中40蚊，我相信好多人都有試過呢種感覺。但係真係再多過話，即係2、3獎嗰啲就好似哇，再好似真係特別嘅獎項啦。但係4、5獎其實真係好少見嘅，其實喺我身邊都好少聽呢啲事咁啊。所以我都即係好開心，我都同我爸阿媽未分享咗，哇！我竟然中第5獎啊咁樣咯。係啊，咁啊即係投資就獲利60倍啦，係嘛？係啊，10蚊一注，係啦，啱嘅。好好，係啦，咁啊今日咧阿 Jenny 咧就話代表學生或者代表佢自己啦，聽咗好多直覺嚟分享，又經歷咗呢個買六合彩量子級飛躍啦，佢中咗60倍啦。你今日俾你問下啲問題啦，咁我哋可以分享俾啲觀眾聽啊嘛。係啦，成日都會聽到 Miss Carrie 講咗好多潛意識啊、顯意識啊好多啦，咁啊亦都提及到直覺力嘅。咁但係我相信其實好多人咧成日覺得直覺力話係閃過1、2句嘅說話，但係好難分辨咩叫做真正嘅直覺力。好多時候我覺得我自己就因為係好多嘢諗嘅人嚟，我成日都會聯想好多嘢。究竟嗰個直覺係真係直覺出現啦，定係我自己諗出嚟咧？其實我定落嚟咧，我自己要即刻覺得，究竟嗰句係佢閃出嚟啊，定係我自己諗出嚟咧，就會變得好不確定。跟住人之後啊，咁可能係咧，可能我自己諗多啦，跟住我就會閃走咗啦。跟住咁所以啊，其實聽好多直覺力，咁點樣去界分真正嘅直覺力咯？真係好好好，咁所以其實個問題咧就係當一個意念出現咧，究竟我點分係我自己諗出嚟啊，定係真係直覺同我講嘅咧，係嘛？呢個係大部分我嘅學生咧問嘅問題。咁咧簡單啲講咧，直覺同我哋嘅講嘢咧，其實佢會有時透過身體嘅感覺，即係會突然間個胃咧跳得好緊要啦，眼皮跳啦，隻手震啦，佢有機會咧透過身體俾你一啲感覺嘅，即係譬如話你諗下，譬如話你可能都試過啦，去到啲場合見到個人，一見到個人咧，你硬係就覺得周身唔聚財。個人啊唔係啊，點解我好似對佢個感覺咁奇怪？個個人都話佢好好喎，但係硬係覺得有啲唔妥，你又講唔出嘅喎。嗰啲咧都係直覺同我哋講嘢嘅，得唔得？咁另外咧就係通常咧直覺同我哋講嘢咧，都會同我哋嘅理性咧違背，因為直覺同我哋講嘢就係佢去保護我哋啦，同埋咧帶領我哋咧去翻我哋想去嗰個目標或者嗰個夢想嘅。咁譬如咁講啦。你嘅理性咧係要你轉右，因為你右邊咧有100個人咧喺度等緊你，你約咗一班人100個人就係約咗去右邊等你啦。但係唔知點解你硬係咧嗰日覺得唔係喎，要向左邊行，唔好向右邊喎。如果你嘅直覺同你講向左邊啦，咁你就話點解我感覺要向左邊行咧？但係右邊有100個人等我喎，唔通我調晒佢哋 call 我打翻電話叫佢哋去？咁好麻煩啊！算啦，咁我就向右啦。嗱，通常咧直覺同我哋講嘢係咁嘅。佢會要我哋冒險啦，要我哋 take risk 啦，即係話做一啲有少少風險嘅嘢，要你有勇氣去踏出一步嘅。譬如話一啲未知數啦，譬如話我感覺我要去移民咁樣，咁移民去到一笪陌生地方，我要去嗰度生活，點解啊？我唔知，但係我感覺好似有個呼召或者有個呼喚我要去。
咁呢啲咧通常都係直覺同你講，但喺你嘅理性你就會覺得哇咁好危險㗎喎，點係嘛？因為你一用邏輯咧，咁嗰個聲音咧就唔係嚟自直覺，因為直覺咧通常講一啲嘢俾你聽咧，第一佢好短嘅，佢係一代宗師，一代宗師咧佢唔會同你講step one step 佢會講嘅 step one step two 咁啦，但係佢唔會一串嘅，佢會講一個方向，然後你執行你聽佢講咧，佢先會講更多嘢俾你聽。所以當一個人咧，佢以前咧，如果成日都 turn down，即係話成日個直覺同佢講嘢啦，跟住佢都唔理，佢都用翻理性，跟住後尾又失敗啊，搞到一團糟啊，咁咧，咁會發生咩事咧？你直覺講多2、3次，佢就會唔講噶啦。哦，即係會同直覺隔絕咗。佢唔講嘢，佢唔會同你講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第一步咧，你點樣可以去如果大家有，因為我多多少少我都知，如果一個人去到20零30歲、30幾40歲、40幾50歲呢啲年紀咧，你多少可能會遭遇過，嗰陣時就係明明我都即刻撳極掣都唔得，我就停啦，硬係夾硬就要撳掣，係嘛？咁撳咗之後就和咗啦，可能有啲投資失利啦，俾人啦，各式其式啦，咁中間可能佢有啲 sign 出現，嗰時覺得喂停咯，但係硬係就要夾硬嚟，類似係咁樣咯。咁感情都會係嘅，感情都會發生呢啲情況，因為我都聽過起碼3個朋友講過，即係可能佢未結婚之前就係因為出晒啲貼啊各樣啊，親戚朋友知道晒，跟住突然間發現個另一半就係有第2個嘅，咁佢嗰陣時就覺得快啲要搞起走啦，係嘛？出晒街啦，算啦咁唔好而家搞喎，而家同佢嘈過揭穿佢都唔知點，咁啊夾硬結婚，咁有咩好收場咧？忍極忍多，我最聽最長嘅就係10年都離婚，但係嗰個結都喺度嘛。所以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嘅直覺同我哋講嘢係咁嘅，佢會俾我哋最好嘅人生方，最超越你諗咁好。但係多少要你去有一啲嘅勇氣啦，有啲嘅冒險啦，有啲嘅麻煩啦。因為咧直覺同你講嘢咧，佢個動機咧嘅感覺係單純，但係你嘅理性咧，通常咧最底層你唔跟直覺去咧，其實就係 fear，就係恐懼。譬如點啊？喂，嗰度我約咗100個人去右邊行嘅喎，但係我 feel 到唔知點解應該行左，係應該行左邊嘅。但係佢咁 con 咪好麻煩，因為怕麻煩啊嘛，係咪？恐懼麻煩，所以最後尾唔好啦，唔好搞啦，去咗右邊行，100個人約咗，但係可能搞咗一個太龍鳳，好麻煩啦。咁感情關係都係啦，我講過啦，譬如結婚啊嗰啲，我都聽過3個朋友有同我分享過。咁投資都一樣嘅喎，好多人都係覺得。可能有一啲嘢就係即係投資有好多唔同嘅，而家發生好多嘢噶嘛，其實未必係而家發生，可能而家我哋時代咧，只不過係透明度高咗啫，可能不嬲都係有各式其式嘅騙案啊啲嘢發生嘅。但係當你投資失利，有時係咁嘅，佢中性嘅嗰樣嘢，OK 中性嘅，即係咁講，騙案咧都有人賺到錢嘅，我只可以同你咁講，即係有啲嘢咧係中性。但係當你嘅直覺同你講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佢感覺係好純粹，佢就會講一下向左邊行咯。咁但係你就會自己咧有一堆嘅諗法，有一堆出現對，喂唔係喎，咁樣我好麻煩。你因為係恐懼，譬如話喂恐懼執輸啦，你個個朋友都話投啦，嗰樣嘢好嘅投資啦，你咁樣你就怕執輸，通常係咁噶。怕執輸底層可能係恐懼朋輩嘅壓力啦、朋友壓力啦、親戚嘅壓力啦、長輩嘅壓力啦，係啦，好驚人哋點睇啦，呢一啲嘅情況，於是你就走咗去右邊啦。但係咧，你會發現左邊咧，其實佢就俾一個聲音嚟，好純粹嘅個動機，佢底層唔係一種恐懼嚟，咁嗰個就係直覺啦。咁即係有時直覺咧係閃出嚟嘅念頭，有時係一直嘅感覺嚟嘅，係存在喺裏邊嘅啫。即係當我譬如做一啲決定，其實因為唔係閃出嚟啊嘛，個個就係一種感覺啊，好似好似話先話我要向右行，理性要向右行，個感覺係覺得怪怪地嗰下，其實本身就係存在咗喺裏邊嘅，係嘛？哦。咁但係你去分其實就好易分㗎，因為你當你諗就係，但係點解個感覺仍然繼續嘅咧？要我向左行咧？咁如果我向左行會點啊？如果你向左行，你約個100個人，即係呢個係一個舉例啫。100個人嗰邊，你要逐個打電話去叫，你就怕麻煩啦。於是就因為咁妥協，你就會轉咗右行。咁呢個咧係理性咧，通常顯意識咧去呈現就會係咁樣樣，或者未必叫顯意識，或者係理性咁。當直覺同理性咧，佢哋一有衝突嘅時候，你識用個分辨嘅方法咧，就係直覺同你講嘢咧，佢個動機係好純粹嘅。但係當你去執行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好麻煩啦，會有恐懼啦，要付出勇氣啦，會有風險啦。
一定會有一大堆呢啲未知數發生嘅，嗯，係啦。但係呢條路咧，你去理性行咧，你會相對穩當啦，有得參考啦，有前居可鑑嘅。咁呢一個咧就好容易分到咧，究竟係直覺啊定係理性啦。咁所以如果我已經同自己嘅直覺力斷絕咗好耐，就要做練習啦。咁如果我點樣可以確保我真係，如果我跟得直覺力多，咁我感覺又會係點樣咧？即係個就係會覺得所有嘢都會好順暢啊，定係啱噶啦，係以後都係咁樣跟住呢個感覺咁走啦，咁樣嘅。直覺力咧係唔會俾你好順暢，直覺力咧係俾你突破自我嘅。譬如咁樣啦啊，如果你譬如喺10年前同啲人講，喂，我哋乜嘢所有嘢有成個商業嘅模式就擺喺網上，咁啲人就話吓，你唔做線下，咁你唔會賺到錢噶喎。但係你而家睇下今時今日，大部分咧係完全透過網上賺錢，可能賺幾億嘅人咧，佢哋都係可能喺5、6年前咧係一路做一啲。大部分人都話你咁樣做錯嘅，咁樣錯嘅，咁樣做錯嘅。但係佢哋通過直覺就話唔係我堅持咁就啱啦。因為我哋而家嘅時代咧係變化得好快。咁但係咧直覺唔係淨係運用喺金錢啊或者商業嘅，感情關係都係嘅。有好多時候咧，有啲人就話因為我懼怕寂寞，都係恐懼寂寞，因為覺得寂寞就好似自己個內在身份好似爭啲嘢咁啊嚇。呢個當然仲要好多深入嘅內調啦。但係因為怕寂寞而揾一個唔啱嘅伴侶。但係你個直覺就會知㗎，你個直覺會彈出嚟同我，喂，唔啱喎，分開。但係唔得喎，咁你一個人冇人同我陪住我瞓，我唔得㗎喎，唔會唔得㗎。你細個出世都冇人陪住你瞓嘅，你明唔明？BB 仔唔識呢樣嘢，但係你就會因為一啲嘅恐懼啦、內在嘅缺失感啦，而呢一啲正正是喺嗰個就係嗰個 foundation 嗰個動機，而帶嚟後面建築喺好多嘅原因啊、朋輩壓力啊各樣嘢，你就咁我唔聽直覺講啦，出去做。咁因為咁咧，你會淡化咗你嘅個人嘅自我領導力啦，跟住個意志力都會薄弱啦。咁你所以做所有嘅嘢，後尾咧其實都唔會好成功或者好開心。直覺力帶領你咧係深層嘅靈魂滿足，同埋帶領你咧去咧係真係去超越，未必係你嘅夢想，但係超越你嘅夢想，即係佢會俾你係最好嘅嘢咯。總之，如果我嘅決定唔係建基於自己係恐懼咧，其實咁都起碼。我可以突破到先，係啦，未必順暢，但我可以突破先。係啦，直覺係咁嘅，即係譬如我哋講金錢咧，金錢議題嘛，直覺咧亦都唔係完全乜嘢身心靈嘅嘢嚟嘅，因為其實商界我哋好多嘅 case study 啦，如果你睇翻我福布斯嘅一個最近嗰個文章啦，都係 Beyond Logic 啦，即係呢個理性之外嘅直覺力點樣運用喺商業決策都係一樣嘅，即係包括就係我講嗰個微軟嘅創辦人啦，孫正義先生，佢投資所有嘅嘢，佢最出名就係風險投資，因為佢投親啲嘢都高風險㗎，即係佢當年投資馬雲，啲人就問佢，有記者訪問佢，哇，你點樣投資阿馬雲做阿里巴巴啊？咧馬雲係個英語老師喎，咁佢俾個咩 proposal 你咧？阿孫正義笑笑話。我哋同佢講咗唔知一段時間傾下偈咁，我冇 proposal 噶，我就投咗幾十億美金俾佢啦嚇，我唔知係咪過百億啦，總之就係一個天文數字啦嚇。咁點解咧？佢就話因為佢有火啊個眼，即係你聽佢哇，但係阿孫正義成日都係咁投嘢，但係佢就都賺好多錢喎，準成好高。點解？因為嗰個直覺力咯。咁但係呢一個直覺力係嚟自於啲乜嘢？當然啦，佢個背景佢本身咧都係一個 engineer 出身嘅，即係都係一個好叻嘅天才級嘅即係理科人嚟嘅。咁所以其實佢對於高科技，佢主攻係高科技嘅。咁但係高科技都會牽涉好多嘅風險噶嘛，因為有啲得，有啲唔得噶嘛。但係當佢有錢嘅時候，佢就變咗一個投資人，佢就會投呢方面咯。但係咧，佢就係違反咗或者顛覆咗一般我哋投資即係投資圈裏面嘅方式咯，就唔係話商量啊，跟住又有 proposal 啊，寫得5年計劃、10年計劃冇嘅喎，係啦。咁但係你要記住咧，其實做生意都係咁嘅，有時你都唔知道5年10年，你以為係咁啫。你諗下之前一場疫情，大家有冇諗到過咁耐啊？改變晒大家全球人嘅消費模式啦、生活模式啦，係咪？即係改變晒全球喎，講緊。咁你其實有好多嘢你都預料唔到嘅。但係如果有一啲人咧，當中佢認我直覺力咧，其實好多而家叫做喺商界咧係發展得比較好嘅人咧，其實當中佢相信咧，佢都係運用好多直覺力嘅決策，即係人哋唔肯冒險，佢就肯冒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直覺力咧係好容易咧應用喺個人成長啦，同埋金錢領域啦，同埋喺感情關係上面。多謝你啦，今次解答好多問題，多謝。係啦。
咁咧，如果咧大家有興趣咧，咁我有下一集咧就係一個好開心，都係好多 engagement 嘅其中一個嘅講直覺力，其實唔係直覺力嘅，主要係講點樣中彩券嘅，係啦，咁啊叫做哈哈笑即係點樣中呢個六合彩頭獎嘅嚇。咁呢個咧其實係我一個 face live 嚟嘅之前，咁但係咧就啲朋友睇完之後，哇，好原來中彩券咧係彩券，即係國際性啲啦，有台灣嘅彩券啊，美國有美國嘅，日本有日本，香港有香港，香港就叫六合彩啦。咁但係咧，原來中彩券咧，你知唔知中頭獎咧，其實有個方程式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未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咧，記住咧點讚啦，點鐘仔啦，即係留言點讚分享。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咧了解更多，我想真係訓練我直覺力多啲，亦都有一班志同道合嘅朋友咧，歡迎你加入我哋咧意識重塑嘅訓練體系㗎。咁咧喺我哋嘅說明欄咧有一個嘅意識重塑團隊嘅 WhatsApp。咁你只要咁咧係 YouTube 了解意識重塑，咁我哋嘅專員咧就會 WhatsApp 聯絡翻你噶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就係中秋節嘅講頭獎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